嗨，大家好，我是天。咁啊，我哋点解会喺度开始呢？因为咧，我就纯粹系喺度掘紧嘢。咁我点知突然间咧就跳咗呢个剧情度。咁我觉得呢个剧情都几紧要，所以咧我就即刻，算啦，咁啊，即刻拍低佢啦。咁样就由而家开始玩起啦。我可以感觉到你哋嘅力量咧喺度增长。你对太阳港嘅服务咧系值得注意噶。但今日太阳港嘅安全咧系取决于你嘅。再见啦，天。啊！仲等我以为有啲更加详尽嘅嘢，点知原来都唔系。咁唔紧要啦，我哋可以继续嘅。咁啊，应该点解我会突然间入嗰个剧情呢？就系、是、我哋掘矿嗰个嘅 level 啦，已经去到15 level。咁啊，完成咗佢。佢之前咧咪讲过话有一个。任务是说你要首先任意一个的技能呢上到15 level， 我以为要回报，咁点知我一达到15 level， 佢就咦咁样就拱咗我去见嗰、那个头先嗰只神兽啦，想讲个狮子，嗰只神兽度啦，咁啊，点知佢净系讲两句咁啊收我工，咁啊所以咧就，唉，咁我哋而家翻出去先啦。因为我哋要去找啊边个嘛，唔系去护送啊边个嘛，黐线。好啦，咁啊 ，OK。首先系咁先。咦？有个可承接嘅任务喺呢度喎。呢个森林度啊，唔系应该系喺索伦嗰度，应该呢度。阿天，我有份工作俾你，我需要一啲肉。肉啊，系咪农场啊？死啦！咩类型嘅肉都冇所谓，生肉都可以。原本咪自己准备肉，但系冇时间，就帮我带啲肉啦，我俾啲钱你噶啦。肉，我唔知喎，因为我哋呢个系一个农场 game 啊，咁可能佢系咪要我哋去养牛啊、养猪嗰啲？跟住然之后先至可以有肉咧，我都唔肯定，因为暂时我好似都唔觉眼见到有肉可以卖。我知道边度有得买牛同埋羊啊嗰啲咯，但系我唔知边度有得买肉。好，咁我哋要上翻去护送咗边个先？我哋咪可以着甲咯？得嘅，先战斗。哦，未够 level， 我哋要5 level 先可以着嗰啲甲。我哋之前咧，整咗啲铜，用咗我哋掘咗好多铜矿，跟住就整咗啲铜嘅装甲。因为我哋都几容易死啊，发觉。咁点知原来都未够 level 着。哎呀，竟然俾我撞到你啊！不小心，咦？呢个系？哦，这个是那个信差那个。OK， 这个不关事。我还没认得他的人样。OK， 这个是不知道之前不知道有一次不觉意执了个信差跌了下来的东西，然后他叫我交回给他那些。是一些很 side quest 来的。应该是这里。前面。啊，这个。农夫，你系咪要去龙啊？见龙啊？艾利奥斯嘅嘢啦，定系准备咗翻去？好，我哋又嚟啦！好高兴你可以进入咗自己嘅实力。而家我必须要求你为太阳港嘅利益啊，用你嘅力量。夏天。一种黑暗的能量正在我们的世界里蔓延，但我不知道是什么一回事。我一定要跟我的亲戚另一个守护龙商量，我要寻求关于这个黑暗的知识。然而我不可以等到太阳港毫无防备，所以我要在不在的时候施展这个咒语来保护这个小镇。为了这个任务，我请求你的帮助。深入太阳港东部的荒野找辉煌石的水晶，在太阳周围的荒野里面可以找到大量的辉煌石水晶，看只需要一个而已。
关键系你唔可以攞超过一个。森林嘅生计取决于辉煌石嘅力量，尽快攞辉煌石翻嚟，咁样就可以开始我嘅旅程啦。哦，佢送铁剑啦，系嘛？好，我哋已经赐予国家已经委以重任啦。我头先咪升咗呢啊？系喎，五呢啦，我哋好着翻件盔甲先，威威住。哇！睇下我一身铜闪亮亮嘅装扮，攞埋把铁剑。咦？我套西装依然都仲系着西装嘅啫。嗯，好，我哋翻去啦。我听日先去啦，因为而家已经下昼五点几啦，我都唔知搞几耐，亦都唔知条路有几远。我听日朝头早一朝早就冲过去啦，咁啊一定够时间。睇呢边啊嘛，系咯，系啲俾啲云遮住咗，完全睇唔到，唔知咩路嘅，当失咗路会点算？我哋做埋其他守卫先咯。今日做啲咩未做？先托比嘅笔记冇喐，有冇啲咩任务未接啊？冇啊，好似。大家都冇任务俾我，净系得国家任务啫。我而家国家级任务，你哋听唔听得出我把声有少少唔同？因为早排咧就感冒，跟住但系咧，其实个人精神好咗好多噶啦。但系嗰、那个咳啦，同埋嗰啲痰咧，令到我把声咧好似沙咗咁样咯。或者本身其實我把聲都已經係好重鼻音同埋好比較沙啞，咁但係而家應該再嚴重啲啦。我自己都 feel 到，因為嚴重到。可唔可以買肉啊？我直接買只豬翻得唔得？哇，好貴喎、啊，2000幾人冇嘢啦。只雞都要1200蚊，只羊要4000蚊，連個牌都要成1000人，黐線！食水好深呢單嘢，食水太深啦，實在係冇錢。可唔可以偷一隻？佢有成皮几嘢喺度行嚟行去。Hello， 偷啲水果走先，都系资源嚟嘅。哇！之前病咗病到我五颜六色，未试过，好耐冇试过咧。病到咧系个人要搭喺张床度，咩都做，咩都唔做，除咗食药同瞓觉之外。但系瞓唔到咁多觉噶嘛，即系我唔系啲要瞓好多觉、瞓到好多觉嗰啲人，唔可以搏命瞓觉，跟住又唔知做乜咁样，个人又晕下，唉，又痛喎，全身又痛又成，真系好惨啊！当一病嘅时候咧，就知道健康系几咁紧要。唉，我哋睇下冇啲咩可以。采集一下，采到今晚咯，采到今晚够钟我哋瞓觉，跟住听朝早就去呢一个嘅辉煌石。其实我哋应该要升下呢嘅，打下啲乜怪升下呢，但系即系一呢怪应该好鬼鸡。我哋打啲劲啲，应该再过啲会有啲劲啲嘅。先，喂！我把剑唔用得啊喂 ！Oh no！ 点解会咁嘅？挥唔到剑喎，咩原因啊？吓死我啦！我要去个冇怪嘅地方睇睇先。啊，因为个 level 唔用得，岂有此理！发瘟，我把剑就算俾我冇差用啦，十呢嘅，食我豪火球之术。红火球之术，劈你，劈你，劈你啊！冇，所以话盔甲真系好紧要，同埋我哋招红火球真系好好玩，其实劈你，红火球，劈你，因为红火球咧要用魔法啊，即系魔力啊，紫色嗰条疤咧，所以就尽量我都唔系话太想依赖，净系用个招，好快会玩晒。如果唔系，好
上面有一隻鼻涕蟲，紅火球，嘿，喂，哇，點啊我？點解要咁樣嘅？哦，我轉咗用鋤頭，嚇死我啦！點解突然間向明明平時咧係打橫掃噶嘛？點解會突然間向一條咁樣搏落去？咩嚟噶？小錢袋。咦，好生吓，连锁匙都有嘅，太过分啦！我话晒都系经过重重嘅障碍先嚟到。咦，嗰本咩嚟噶？嗰本系咪托比啊？系咪托比嘅笔记啊？咩嚟噶？小法力宝典，唔系托比嘅笔记，唔知咩嚟嘅直头。可能啲提升啲经验值嗰啲啩。這裡呢度开始冇地图嘅，其实如果系走出咗路咧，都应该几大镬。不过唔紧要，应该会送翻医院，最多体力消耗晒，跟住送咗医院嘅。唔系，唔好体力消耗，够钟都唔翻屋企就会送去医院。土结晶，哇，升埋 level 探险，佢超级神眼人，上面唔知道有啲咩奇怪嘢。小心黏液，唔知咩嚟嘅。喂喂喂，我史莱姆王啊，又一个冒险家好极啦，我都会在你身上大快朵颐，我不会被拒绝的，我是黏液之王啊，你没见到那个王冠咩？我都吃了个国王啦，所以我现在就是国王啦，你应该很荣幸啊，跟我对打 Kingslam， 哇，是这个VXX2II， 喂，点避啊？玩咩？射你，射爆你！哇，死啊！扣劲少嘅喂，哇，扣我好多，死鬼咗啊！哇，呢只嘢系越级挑战喎，得好紧要，好夸张佢，好夸张！见到我哋打埋去佢嗰个差距咧，就知道根本简直系 Elden Ring 嘅水平。一遇到难打就话 Elden Ring 嘅水平。好啦，翻屋企9:10啦，已经系。同埋头先我唔知道，原来上咗去会即刻打啫。如果系我唔打啦，梗系系嘛。不过好搞笑喎，佢有个国王咧棘咗喺入面，即系我哋应该系打死咗佢之后救嗰个国王。但系唔知要 train 到几多之后先可以打到，应该都要有翻咁上下先。因为佢真系好难打而家，以我哋而家嘅实力嚟讲，同佢即系唔系话我哋唔识打咯，系完全唔可能够打。就算我哋避到佢啲波波啊，我哋都点讲啊？魔力又唔会够啦。我哋嗰个魔力其实净系可以救出十零下啫嘛。但系扣佢嗰条唔使死长嘅疤，佢中咗我一个火球，先扣咗都唔知道有冇个 AA。可能我要。更加强大先啊！先看林花花，啊有啲本身已经冧咗，佢好似唔知我升咗个唔知咩技能咧，话咧即系有唔知几多 percent 嘅耕地咧系已经唔需要冧，唔需要冧，即系点讲咧？譬如我有十块耕地，咁可能有两块系今日唔需要再冧啦，咁样有个咁嘅技能。东边应该系呢边行过去啊嘛，我哋之前好似行过一次噶嘛，跟住应该系上次我哋行过去，跟住然之后佢话条路如果冇乜特别事就唔好上去啦，嗰度咯，我觉得应该嗰度。要继续行，咦？食咗苹果。苹果需要，我哋要喂嗰啲咩贪吃梨。另外一只贪吃梨都要食苹果，好似明苹果、蘑菇，跟住仲有浆果同唔知咩。哇，好多苹果，执得唔好晒。抢。
啊，同埋咧呢度跳咧，上次咪话跳唔掂之后死威咗嘅。我见到啦，原来咧有啲技能咧系可以令到我哋跳得高啲、远啲咁样嘅，所以咧就即系唔系唔得。系嗰次咁啱，我哋唔知做乜鬼嘢撞彩就上咗去。Suppose 系唔得嘅，暂时咁我迟啲咧升咗个 level， 升咗个技能之后咧，其实就可以噶啦，应该。好似呢度上去啊，系嘛？辉煌石洞，诶，有人喺度嘅。喂，呢度系禁区喎，我哋而家完成紧啲私人嘅建筑啊，所以等阵先再翻嚟啦。话你哋唔似工人，嗯，系咩？咁你打算点做啊？你自找嘅，哦，哇，一个人打三个，蛇死你！哇，系，咦，佢三个追咗做咩啊？哼，弱智仔，诶，喂，好易打啫，佢哋。哈哈，以为点解我唔扣血嘅？哦，嗰、那个系喺下面，哇，好似好恐怖喎、啊！佢嗰个颜，佢嗰个颜色咧，佢块面嗰啲颜色咧，同埋佢嗰个净系跟住我尾咧，我完全觉得佢好似丧尸咁。好啦好啦，我哋将啲水晶放翻去啦，只要放我哋就得啦。吞口水，我走啊，我走啊！好啦，今晚解决咗佢哋啦。呢度，咦，我哋已经攞咗啦。哇，系咁话要铁锁匙，即系我哋要尽快去整到呢个铁锁匙先得。铜锁匙系我哋开嗰个矿窿啊嘛，铁锁匙应该系开宝箱。跟住我哋就要翻去北方军营交任务。嗰两只嘢又出翻嚟啦。唔同你打，系咁先，拜拜。有苹果喺度嘅，诶、啊，消失咗。呢一只又要食咩啊？咁鬼多卡比兽喺度，要咩啊？苹果香蕉同埋嗰个绿色个鹰嘢，我哋好似有。青椒片碎。OK， 唔知啊，一见到佢哋瞓喺度咧，就好想整走佢哋。所以就，所以我点解我系储苹果，就是、因为佢哋食苹果。请再俾一次机会我啦，我个名叫史蒂芬，俾我喺个镇上面做嘢啦，我咩都肯做噶。喺太阳港度，我哋系唔可以俾罪犯逍遥法外嘅。阿天，你系咪目睹咗佢非法收集辉煌石？你认为应该点做？哇，推个波俾我，会唔会俾史蒂芬入嚟？每个人都应该有第二次机会。好，我相信阿天嘅判断力。如果咁讲嘅话，吓、啊，我点解会俾佢入嚟呢？其实系因为、如果我唔俾佢入嚟，其实我觉得我系唔系佢，即系我就算我选择乜嘢嘅答案，其实佢要入嚟嘅话系阻止唔到噶嘛，系咪？咁我哋梗系做个好人啦、啊。即如果我话喂我唔得我唔 OK 佢，佢系咪真唔嚟先？我觉得都唔系咯，都应该系有第二途径就继续入翻嚟呢度。可能除我原谅，我唔原谅佢，有第二个原谅佢嘅啫。哦，需要人护送回龙之会面。好啊，农夫等我嚟啊，系、哦。哦，我揾佢其实系想走去同阿神兽讲声，话我已经。攞咗啦，你个辉煌石咁样，系啊系啊系。有阵时咧都玩呢只 game 都有种点讲咧，唔好集中精神。阿天喺我离开嘅时候咧，我会用呢块水晶嘅魔力咧为太阳讲下一个保护嘅咒语。你保护咗我哋嘅森林，而家又作为又保护咗我哋嘅太阳讲嘅本身，呢啲行为都系非常之高尚嘅。我唔喺度嘅时候，请你照顾好太阳讲，阿天，我唔会离开太耐嘅。咁点啊？佢走啊？佢咁信得过我嘅？哇！佢真系走咗。佢离开几日啊？离开两日。我两日啫，且讲到好似呢两日大魔王会嫁到咁嘅状态啊嘛。
而家要边啊？我哋任务承接的任务，好。因为 game 一冇咗任务，我就周身唔自在，完全唔知去边好，不知何去何从。佢又唔似，即系佢嗰种感觉又唔似系去到好似牧场物语咁样集中喺度耕田，所以即系或者系同啲唔同嘅人发展关系剧情嗰啲咁样。佢有种即系有个主线任务嘅感觉，所以我都希望可以紧接住。系咪呢度？诶，呢度。镇上面嘅人都话你系一个好热心帮助人嘅，系咪啊？点样证明？海老鱼做晚餐。哦，去边度搵海老鱼啊？但系海老鱼啊，应该系 sea bass 啊嘛。唔知道钓鱼咯，我哋去。哎哟，忽然间好多任务，但系啲任务我系唔识解嘅。即肉我又唔知点样嚟，海鲈鱼我又唔知点样嚟，托咩得笔记本我亦都唔知喺边度攞，真系啲头痕。不过咦，橡果去执，钓下鱼咯，我哋睇下可以钓啲咩。喂，哇咁鬼窄噶喂，哇仲要原味，好厉害，一定系好劲嘅鱼。蝌蚪，搞错啊！钓条蝌蚪上嚟做乜嘢啊？我哋点解蝌蚪可以咬到，仲要系咁难钓咯？讲到嗯，泥黏鱼。我哋钓到冇晒，跟住就全场。诶，系咪唔得？喺度，那系泥黏鱼，古老的阿玛图腾。嗯，成个猫样喎，那个图腾。去拎去博物馆咯，我哋阵间可以过去博物馆放低佢。哇，唔好话听又系蝌蚪啊！是哦，喂，点解我唔想要蝌蚪？我哋如果唔钓上嚟，定系蝌蚪其实系一啲好特别嘅嘢嚟嘅咧？因为佢条巴咁细，其实系好高难度噶嘛，即系其实唔系咁容易去揿到噶嘛。讲真，咁应该 suppose 越系难揿嘅嘢，就应该越系矜贵噶嘛嗰样嘢。但系感觉上蝌蚪唔似系咁矜贵嘅嘢咯，你明白我意思哦？即如果佢系啲好古灵精怪嘅鱼啊，非常之稀有嘅，咁我觉得 O K 嘅。但系蝌蚪点睇我都觉得唔似系稀有，极度稀有，即系青蛙。点啊？蝌蚪佢长期都有咬我嗰个咩？系咪我钓唔到佢，佢唔得噶？咦？唔系蝌蚪？咁你嗱呢啲就似啦，咁你嗰种。咁你劲嘢嚟噶嘛？所以咪即系点讲啊？即系你咁鬼窄，我觉得理解嘅。但系蝌蚪真系唔 OK， 我要强调蝌蚪真系唔 OK。黏鱼，喂，其实咧呢度系咪钓唔到嗰条海鲈鱼噶？应该，因为佢应该系喺个海度钓。我哋而家呢个系一个池塘。定是湖之类的物体啊？定是河流啊？我不知道。黑龙，系咯，我觉得我哋阵间要转场，转过去翻去海边嗰度钓，嗰边先至似系钓到海鲈鱼。冇啦嘛，走啦我哋。呢、這个沙滩真系超多嘢，超多垃圾，系咪一定有鱼我哋先可以钓得噶？过少少睇下有冇鱼先。
嗰嚿系咪鱼嚟噶？呢嚿，呢嚿，呢个可能系啊，系啊，海鲈鱼，来吧，嘿，呢个系比格米鲈鱼。喂，成个海点解冇鱼嘅？呢、這个我呢个位置掉。喂，得唔得？咁够远啊 ？OK 喎。哇哇咁快我都揿到，真系我啲只脚好犀利啊！咩嚟啊？鳗鱼？诶、欸，呢度都有。照计咧，就应该系有条鱼咁嘅影喺度游嚟游去咧，先至可以钓到嘅。如果唔系，就应该冇鱼上钓乜滞，或者可能要等好耐先有鱼上钓。啊，反而慢咧，我及唔到啊！有时真系开花鲈鱼啊！喂，嗰、那个海鲈鱼点啊？吓、啊，咁耐未搞掂我哋，搞咗成。差唔多成日咯，而家晏昼三点啦，我哋都唔知几点钟开始钓起。海鲈鱼 ，please， 系，唉 ，level 升埋，都仲未钓到嗰条乜嘢？升级鱼类，自动化。是但啦，诶，又有，点解我一钓嗰时个样要对住个阿伯？南塘鱼系咪真系多利啊？我见佢张相好似多利咁。喂，其实冇得问下人咧，边度可以钓到呢一个嘅海鲈鱼啊？可唔可以话俾我听边度可以钓到啊？如果唔系，咁我要上去睇攻略咯。钓鱼许可证唔得意，要许可证，允许部署渔网嘅官方文件，即系我哋可以放渔网。我要呢一个嘅海鲈鱼啊！呢啲咩啊？沙币，哇，好多嘢执，厉害厉害！咦，我真系执唔到铜条啊，包爆咗，睇下先，有冇啲咩可以唔要啊？我哋卖咗啲今日钓到个鱼去。反正都应该暂时都冇乜用。螃蟹呢啲全部卖晒啦，卖晒佢。唉，百无聊赖啊！我觉得自己简直喺只 game 度咧，游嚟游去啊嘛。有冇人有任务嘅？任务喺边啊？系咪你有任务？识我？我等山长水远走过嚟，你哋竟然冇任务俾我？我要任务啊！我要任务啊！在呢度噶咯喎，边个？卡密拉图书馆提供了卡密拉嘅任务，我要入去揾多次卡密拉出嚟。卡密拉好熟喎，系咪卡密拉？唔系，你咪卡密拉咯。喂，啊？哦，我记得啦，佢个任务咪就系要鱼咯，
系咪因为我即系佢话俾我听嗰个人系有任务俾我，但系我接咗佢都唔会消除咗个感叹号啊！即系要我完成咗就变问号，问号再加埋饮住先至咩啊？发神经！咁我哋交个咩图腾俾佢啊？点样交俾佢嘅图腾？喂喂，我靓图腾，零个四十个样本。我点样俾个图腾佢啊？系咪揸喺手啊？试下，冇分别，唔知点样俾图腾佢添。Shit！ 我想帮你嘅馆长。哦，新超你未嚟过呢度，救命啊！救命啊！咦？亲爱的，有冇人喺度啊？我被埋喺堆石度啊！你可唔可以帮手啊？如果唔系太麻烦嘅话，或者坚持住，我过嚟啦。跟住呢，卡文拉，哇哇，呢度系嗰啲 collection 嗰啲，非常之多谢你嘅帮手啊！冇估到有人可以听到我嘅求救啊！我谂你我欠你嘅，因为你救咗我。哦，如果唔系就混咗唔知几耐噶啦。呢、這个地质而家有啲空，我有好多样本要整理。佢烧烈热太阳港嘅样品，如果真系有意思，检查一下房间周围，去了解一下目前正在寻找嘅样品。即系要我哋 feel 咗佢咯，又系嗰啲咯，唔知咩嚟噶，但系好鬼多啊佢。我估另外嗰两间房都系咁咯。哦，哇！金属条佢都要，哼！呢啲我都有喎。其实我唔知啲有咩用，可能我放咗之后会后悔，好难得先有一粒，跟住然之后咧嘥咗喺呢个位度。呢、這个位咧就好似系咪玩咩咧？有一隻 game 我记得我同人合作玩嘅，冇拍片嗰隻 game 系又系啲类似，即系又系啲咁少少耕种咁样，跟住然之后咧，佢又系咩狗屎垃圾咧都可以做个 collection 出嚟嘅。咁你储够咗一个 column 咧，即系譬如而家呢度可能十个一个 column 咁样啦，佢储齐晒啦，咁佢就会 unlock 咗一啲嘢或者送一啲嘢俾我咁样嘅。我唔记得咗咩 game， 好似系咪就系星露谷咧？好耐冇玩星露谷啊！我都有谂过，不如玩星露谷咯。但系得自己一个人玩就冇，因为只 game 唔系星露谷咧。我一开始就已经系同人一起玩，所以如果我得翻我自己一个人玩咧，就哇吓到呆咗啊！喂，哇，好多哦！哦，呢啲系嗰啲植物嚟嘅，哇，哇 ，Oh my god， 咁搞法，储死人咩？玩到弃 game 都唔可能储晒啦，黐线，我搞唔掂喎，佢多到傻乸咗，黐咗线，好恐怖啊！上面仲有啊，喂，哇，好恐怖 ，very 恐怖，唔得啊，真系。哪有可能储到咁多啊？傻咩？咁我哋系咁以每一个试下揿一下，睇下，即系望下睇下咩嚟咯。即系有啲印象嘅，如果我见过嘅话。但系我哋玩咗12日啫嘛，呢、這个日子只不过即系 game 嘅日子系12日嘅话，其实我哋应该都系得非常之少嘅嘢，因为仲有太多。咁我都唔会理嘅，唔会太理嘅啦。其实，即系，点讲咧？系咯，如果主线剧情又系嗰啲咯，主线剧情爆咗就收工啦。我哋系啦，好，走，睇埋最后尾剩低嗰间房系咩先啦。
Oh no， 系鱼啊！咦？点啊？我可以为做啲乜嘢？呢度系水族馆，而你所见到呢个鱼好少。你有冇见过彼得头上面戴住一只螃蟹到处走？佢答应我将鱼缸装满，但系太懒啦，唔愿意为佢妹妹捕鱼。我早就应该知道，佢一个懒惰一无是处嘅人，唉，唔想理佢。即系其实最主要佢都系想嗌我哋帮佢 fill 翻晒呢度个鱼缸嘅啫，系嘛？我哋啱啱仲卖咗一扎鱼添，唉！我哋而家翻去回收会唔会收得切呢？我哋头先咪劈咗一扎鱼去卖嘅，我哋试下睇可唔可以攞翻翻嚟。咁我觉得放喺呢度好过攞去卖嘅，钱啫嘛，可以再搵。但系有时候有啲鱼即系点讲咧？你一条就系嗰一条啫。可能你玩玩咁耐都净系出现过一次咯，系啊。希望未有人嚟收嘢啦。哎，仲喺度，太好啦，攞翻走晒先，全部攞翻走。好，我哋试下去。啊，唔好啊，我哋而家8:50，我哋都系听日去咯。我哋好乖，唔会点讲 overnight 嘅。瞓觉。哇，咁都有993蚊，点解嘅？我哋做过啲咩令我哋有成差唔多成千人，完全冇印象，我哋有赚过钱咯。可能系啲任务奖励我哋嘅钱嚟嘅。柠檬，我仲想讲芒果，哎，爆咗啊！啲鱼塞住咗啊，所以爆咗啊！睇先，咁样啊，我系淋咗花，跟住就去博物馆交翻啲鱼，然之后先再作打算咯，系啊。因为咧，其实我本身咧就冇预计会拍片噶，系头先我咪话一开波嗰阵时候咧，咪。即系阿神兽走出嚟啦，咁所以就算拍一拍一拍啦。咁所以其实我个精神状态咧就都唔系好定得顺，有少少眼瞓。本来谂住玩一阵之后瞓觉，咁我觉得冇理由拍片，冇理由玩到咁短噶。不过应该都玩多一阵就收工，我都因为都真系攰。我哋攞翻啲去交，唔系放喺博物馆度用，攞晒奇珍异兽过去俾喺博物馆度先。暂时其实冇咩好做，因为咧其他嗰啲嘢咧，我想上网查一查攻略先，查咗之后咧，先至再一次过同大家一齐去做。系啊，呢啲 game 通常我都会即系。即系佢唔似人中之龙嗰啲啊嘛，如果系人中之龙嗰啲咧，就一埋牙就可以拍片，一齐打故事啊，成呢啲因为有啲花时间咧，就无谓咩都拍啦咁啊。柠檬 ，OK， 哦，阿天呢几日市场上有好多鱼喎、哦，既然你已经钓到鱼，咁啊俾个小渔网你啦。可以投到农场嘅水入面，唔使担心，已经有一个俾你啦。吓、啊，好有效嘅，你自己监督住啦。一旦激活咗咧，就可以将佢放喺个水度噶啦。原来嗰个许可证咧系要等佢俾我哋嘅，好彩我哋冇买啫。发运。喂，太多嘢喎，我哋系咪就咁放得噶啦？嗰、那个许可证系咁样 ，OK， good， 我哋晏少少翻嚟睇下佢嗰条巴系咪真系上升到先，照计就应该自动搞嘅。早两日咪病啊嘛，跟住就喺屋企咁样啦，
开咗嗰个 Steam 咧嗰个 list 啊，我自己个 list 度，我发现到原来咧，因为佢有阵时佢啲减价咧，咁我就会去望下。咁我谂住买一只 game， 因为佢而家卖做紧好平，好平好平。咁谂住诶买啦，因为我成日都啊，点先得？我成日咧都趁佢减价咧就会入定少少 game， 一啲旧 game。咁啊自己有阵时。因为啲旧 game 咧，佢如果原价咧，我觉得有啲贵。通常过咗气之后咧，我就会等佢点讲啊？即系佢一出就一定系原价噶嘛。咁跟住等一排之后咧，即系我如果我唔系话，哎我唔得，我一定要一出我就要玩咧，我就唔会即刻买住嘅，我会可能等到即系搵冇晒 game 玩啊，我真系想玩啊，咁都冇办法啦，原价买。咁如果有好彩嘅话咧。咁可能系可以用到减价去买嘅。咁啊首先我见到啱啱佢唔知系咪 remaster 咗快云。快云你哋知唔知系咩啊？快云系一只好旧嘅 game 嚟。快云系讲咧有只好似外星生物嘅物体啦。嗰时候佢就因为我系玩日文 game， 日文版嗰时未有翻译啊，所以都唔知道佢究竟系做乜嘢嘅。但系咧就。但系佢成只 game 嘅最主要嘅作用咧，就系、是有个人仔，外星人仔，跟住咧就要推个波波啦，一路推一路推，咁、那个波咧就会黐咗地下一啲嘢嘅，咁佢净系可以黐到一啲咧比个波细嘅嘢，咁佢越黐咧就会越大，滚雪球咁越大，咁啊可能佢本来喺间房入面嘅，好细嘅啫，净系可以黐到擦纸胶啊成，咁啊越黐越多啊，就开始可以黐到啲书啊。可以黐住凳啊，咁越大啦，咁啊撞咗出去屋企外面啦，咁啊开始黐咩咧？黐啲狗仔啊，黐啲人仔啊，乜都得噶，乜都黐得噶，只要你系size 上可以黐到嘅话咧，就黐到噶。咁啊咁样几好玩，几休闲娱乐嘅一只 game 嚟嘅。咁啊好似卖199蚊，我谂咗一阵好唔好买，因为如果佢系重制嘅话，其实都唔错，但系佢好似唔系重制，佢好似系。Remaster 同 Remake 嗰个分别就系、是，我个人认为啊，我唔知道有冇理解错。Remake 咧系直头成只嘢咧由头到尾都重新再做过。Remaster 咧就系、是、应该系喺佢旧有嘅机柱上面咧，就可能做得即系可能啲画面会靓少少啊，提高咗少少嘅效果啊。总之就系纯粹系。有个 base 即系唔会话好大嘅转变咯，可能系画质靓啲咁解咯。但系 remake 就有机会可能成只都唔同咗咁样咯。咁佢又唔系 remake， 跟住我又冇乜兴趣，因为 remaster 咁我又觉得唉。同埋最惨咧，我记得其实同一只 game 佢未 remaster 咧，因为只 game 其实嗰个画风都唔会话好大分别，因为佢都系啲好简单嗰啲几何图案，我都唔知佢 remaster 啲乜嘢其实。但系就好玩嘅啫，咁我谂紧好冇买嚟玩下，因为嗰几日喺屋企病咗，唔知做乜好，又唔想玩啲用脑 game， 虽然我打亲机都唔想用到，系啦，但即系病咗更加，尤其病嘅时候就更加唔想玩一啲，即系要花精神啊、心机咁碌下碌下咁碌嘢，碌到碌到碌唔到碌唔到咁样，系咪？咁啊，仲有一只咧系。刺客教条嚟嘅，系一只好旧嘅，2015年嘅，我唔记得咗佢咩名啦。总之2015年嘅，跟住我见到佢唔知20几30蚊，我就唉，哇抵玩啦，20几30蚊系嘛？麦当劳都买唔到啦而家。跟住然之后可以系成只 game， 系细 open world 咁样俾我去，又有故事又成，抵到烂。2015年嘅 game， 而家卖30蚊，我真系觉得乌嘴。可能不是2015年嘅，应该其实就可能是2015年上架在 Steam 嘅啫，即系应该系再旧啲嘅，不过唔紧要。咁啊，因为我好中意刺客教条嘅呢个系列嘅，咁啊谂住买啦，点知原来佢话我嗰个叫做咩啊？我嗰、那个哎呀，我哋执个托比嘅不羁宝啊！忽然间黐线，讲讲下嘢无无聊聊行行，佢之后执到喎。好正，去救我未，我都冇话，本来谂住咧话去睇攻略，咁样放咗喺边，不过而家唔使啦，唔觉意俾我发现到。托比，你嘅笔记簿啊，
好，唔使多谢。OK， 送咗饼干俾我哋，三塊。系啦，刺客教条都系非常之好玩嘅一只 game 嚟，我觉得系唔错唔错。OK， 送咩啊？蓝玫瑰种子啊？系咪而家要种噶啦？唔种好似好笨啊！种啦，我哋耕田，一路耕田，我哋耕多阵田，跟住就系咁先啦。今日系真系有啲攰，讲下啲废话算。哇，咁啊系咯，咁啊所以咧，我都有喺度谂紧，因为 Mafia 咧嗰只就又唔系话，即系呢只真系有啲争啲。同我第一代玩咧，我覺得第一代好似好玩啲，佢仲有第三代添。唉，不過我覺得佢嘅劇情應該好短，係咪？唔係，應該好容易、好快就爆機 Mafia， 所以都唉算啦，開咗個頭啊，玩埋佢啦，我覺得都係。係啊，因為我玩唔知第一集嗰陣時候，我已經覺得喂佢真係好似麻麻地喎。即系我唔知系咪因为用翻旧时嘅即系打机啦，始终你而家今时今日我哋习惯咗玩呢啲 game， 即系习惯咗2023年啦，你习惯玩嘅 game 同2000年啦，2000年好好玩嘅 game 喺2023年嚟讲应该都唔会好玩嘅，其实即系当你玩惯咗 VR 嘅时候。你要跟你说喂你玩现在这只啦好好玩啊。如果他是在我读中学的时候我一定觉得这只很好玩，现在这只啊这只新希粉一定觉得超好玩，哇好优秀啊这只 game， 劲 colorful， 嘟嘟嘟嘟嘟。但是现在讲2023年即是这只 game， 即我不是说这只 game 不好玩，是讲的就是死了开始有点语无伦次。即係習慣咗咯。當你習慣咗啲嘢 3D 嘅時候，我係咁咯。我唔係啲話哇好懷舊啊，好中意呢啲咁樣嘅 pixel。我唔係因為中意 pixel， 所以我先玩呢啲 game。我純粹覺得佢好多人話好玩，而佢劇情好豐富，咁我就試下玩啦。因為我中意玩農場 game 咁解啫嘛。可可果喎，我哋其實都要種，因為可可果係要俾嗰只咁嘅卡比獸啊嘛。因为他要吃可可果，我哋种啲俾佢，等佢养开。浆果同埋苹果佢都系执翻嚟，唯独是可可果好似冇得执嘅，要自己种。街霸六咧，我最后屘冇买到，一来其实佢唔平咯，400几蚊只 game 对于我嚟讲，我觉得唔平。佢一定要好玩咯。即系当然啦，即系如果好玩嘅400几蚊就绝对唔系贵嘅。咁但系街霸因为佢最惨咧，街霸咧我见到佢而家咧，佢好似可以用啲简化出嘅绝招。以前细个咧咪玩街霸咧，玩到咧啲手指起水泡，你有冇试过？以前咧仲系讲紧 PS 一嘅年代啦，咁嗰个时候咧个手掣咧最早期嗰阵时个手掣咧。是冇蘑菇的，即系嗰两粒圆形嗰两粒嘢咧，俾你多角度咁去扭嚟扭去咧，以前系冇噶嘛，得十字制嘅啫嘛。咁你手指公咧就会不停咁样喺上下左右制啦，同埋圆圈交叉三角嗰个位度咧，就系咁喺度磨。咁啊细个又唔会识出技能噶嘛，乱咁戳嘅啫嘛，啲咩 L1 嗰啲掣求其揿，系咁狂揿狂揿狂揿。咁啊，搞到咧手指咧就有水泡啊，系啊，都几痛嗰阵时候，同啲男仔打。咁我见到街霸六咧，佢有呢一个嘅 trial 版 demo 啦，咁啊试下装我嚟玩咗一阵。咁佢得两个角色俾我拣嘅啫，就系阿龙同埋叫做 Luke 嘅一个人啦。其他角色我睇唔到系咩人。阿龙个样真系差好远，同我想当年啊。咁最惨系我见到佢而家咧，唔知系咪有人话过佢咧出啲绝招咧太难出，有啲简化版嘅。
我冇认真睇佢教学，但系佢好似应该话，我怀疑佢系咪嗰啲好简单咁一两下掣就可以出到嗰啲龟波气功嗰啲咁嘅状态，咁啊好似好无聊。佢有故事模式嘅，但系跟住唔知点解，我谂唔明点解街霸可以有故事模式，奇奇怪怪。咁但系总之我玩完之后咧，我就觉得，好似唔知做咩咁咯，系啊。咁就我亦都睇咗人哋玩，我又唔知喎，点解我睇嗰啲人咧玩，我睇即系 YouTube 啦，睇啲人咧打咧，佢哋嘅评价都麻麻地嘅啫，佢哋都觉得，唉，如果街霸冇咗嗰种戳技能嗰种嘅，即系哇，我戳到啦嗰种感觉嘅话，其实咁又好似冇咗以前嗰种欢乐咯。但系都唔知点解好 Steam 上面咧非常之。好评喎，即系嗰个系唔知压倒性好评定极度好评嗰啲咁嘅状态嚟嘅，系咯，又估唔到真系，所以我都唔知啊，但系可能我都未必会玩啊咁街霸，始终同埋我玩咗两三铺啫嘛，因为我手指咧有个位咧系有个枕嘅，因为写字啊，细个写字写得多咧，揸笔揸得多。跟住咧，嗰、那个中指嗰个位咧就有个枕啊，到而家咧都仲喺度啊个枕。就算而家用个手机多、电脑多咧，即系揸笔少咗咧，但系咧嗰、那个手都有个枕喺度。咁样我玩完之后咧，嗰、那个枕咧系甩皮，我唔明点解中指嗰个手指会甩皮，可能系同个掣咧好大力握住佢，然之后摩擦而导致到佢甩皮。唉、哎，唔知啊，总之就觉得唉好攰啊。唔似得细个咁可以狂打，冇。不过其实讲到尾，我都系嫌佢贵啫。如果佢系200零蚊，我谂我买咗噶啦，即系买咗玩完啊，试过玩唔玩玩，算咗，劈咗喺度。但系400几蚊，我就觉得有少少却步。我连想点讲啊？系咯，我连想真系认真地去玩，我嘅心都没有啊，已经。可能咁啱撞正我病咗咯，系啦，即系。做啲咩都冇乜心机咁啊，好似都唔系好够气力咁。我而家坐喺度咧，同喺度讲嘢咧，你见到我唔喐噶啦，已经。我其实喺度等紧嗰啲锁匙咧，提炼紧，系啊，提炼完我就应该收工噶啦，系啊。啲锁匙即系整多几条咧，咁下次去开矿嗰阵时候咧就可以方便啲，唔使再成日打得咁辛苦。唉，好，搞掂晒啦。去个厕所，翻嚟乜都搞唔晒。OK，咁样呢，咁今集嘅时间都差唔多噶啦，就系、是、疯狂喺度整呢、這个，咁啊俾大家见到我啦，系啦，就系、是、提炼啲铜啦，跟住然之后就整成铜锁匙。咁我渔网呢，就而家完成咗一半，咁啊，所以下一次再翻嚟呢，先再交代一下个渔网究竟会搵到啲乜嘢啦。OK，其实我哋要煤矿整一个好啦，咁我哋今集就嚟到呢度先啦。咁啊，如果大家中意呢个系列嘅，记得俾个 like 或者 share 俾你朋友啦。如果想继续睇下其他片，记得 subscribe 埋啦。咁我哋下一集咧，先再翻嚟继续玩新戏份啦。系咁先，拜拜。